Hello， 大家好，我係 Ava， 歡迎嚟到好房中心頻道。咁依家我所在嘅呢個屋苑咧，叫做展瑞江月灣嘅。咁啊，呢個發展商咧近期就推出咗呢個年中嘅特惠，即係630衝刺啦，就有啲一口價嘅單位嘅。咁啊，10棟嗰邊咧就會有呢個88平嘅3房，同埋118平嘅4房。咁啊，講緊呢一個一口價單價咧，11,000蚊都唔使就可以買到呢邊嘅精裝準現樓噶啦。咁啊，同時咧，佢呢一個屋苑咧可以做低首付嘅，首期低至7萬起，咁而且咧佢講緊佢一個首期部分咧係真實咁平攤到去我哋個房貸入邊啦，相當於就係零壓力，輕鬆就可以買入我哋個市區石岐呢邊嘅品質樓盤啦。啱先講到呢啲一口價咧，佢都係樓層任選嘅嚇，咁相當於就係先到先得啦。如果我哋早啲過嚟嘅話咧，佢可以選擇嘅樓層就會更加之多噶啦。咁而且呢個屋苑咧，佢相當於就係呢個三武同埋中山北站嘅隔離嘅。我哋講緊咧行路都係去到噶啦。咁啊，除此之外咧，我哋到市區一啲大型嘅商場，即係例如大信新都會啦，同埋萬象匯。Top Park 呢邊咧講緊都係10分鐘左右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呢啲大型嘅商場。咁大型商場可以滿足我哋平時嘅購物、休閒娛樂。除此之外咧，咁嗰邊咧都會有一啲直通巴方便我哋返呢一個香港嘅。同時呢個屋苑咧外圍亦都會有一啲地商，跟住周圍講緊即係屋苑嘅周圍嗰啲屋苑咧已經係成熟㗎啦。同樣都會有一啲成熟嘅我哋嘅街鋪，可以方便返我哋去生活嘅。除此之外咧，呢個屋苑咧，我哋講緊架空層嗰啲位置咧，都會有一啲飯會所嘅設施嘅，即係會有一啲健身啊、娛樂啊等等設施係俾到我哋嘅。咁啊，可以講咧，呢一邊咧喺石岐區入邊咧，可以係一個相對比較有質素嘅樓盤㗎啦。咁 OK， 事不宜遲，我依家即時帶大家去睇一睇佢依家就緊一口價嗰啲單位咧係點樣子嘅價格。咁依家咧就帶大家嚟到咗佢呢個8棟嘅3樓，我身後呢一間咧就88平方，我哋叫南向嘅3房2衛行。咁啊，開頭講到佢10棟嗰啲一口價單位就同我身後嘅呢個樣板間價格係一樣嘅。事不宜遲，我哋入嚟睇下。咁大家依家見到呢一個大門咧，我哋呢個係交付標準嘅門嚟嘅，我哋叫鋼製大門，質量都係非常之好嘅。最重要咧就係佢呢一個密碼鎖，我哋叫做4合1嘅密碼鎖，喺翻呢一個入邊個位置咧，佢對比其他樓盤嗰啲密碼鎖咧，佢仲會有一個可視嘅對講功能，咁就相當於我哋屋出邊咧，我哋可以唔使裝個監控都 OK 嘅嚇，呢個就比較貼心啦。咁呢邊嘅戶型咧就比較經典，我哋叫直廳嘅戶型嘅，入到嚟嘅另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咁呢個廚房咧，大家可以見到就 L 型嘅廚房嚟嘅，即係我哋叫做夠用，因為喺呢一個面積段入邊嚟講嘅話咧，佢呢個廚房咧其實算係 OK 嘅，即係我哋如果對比大面積咧就冇得講啦，但係喺翻呢個88平入邊咧都還算 OK。咁喺翻呢個位置咧，到時就只可以擺個單門嘅雪櫃啦，因為呢度咧係留咗個熱水器嘅位置嘅，雙開門咧就唔係好足夠。跟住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度入邊嗰啲櫥櫃啊，我哋嘅3件套，到時交路都係有嘅。咁佢個櫥櫃咧就係我哋國內一個品牌叫歐派嘅櫥櫃，都係啲一線品牌嚟嘅。同埋3件套咧就係老闆嘅品牌，咁啊質素都係相當之唔錯嘅嚇。嗱，趟門都係交標，跟住入到嚟之後咧。咁我哋咧就係經常會見到呢啲咁嘅戶型啦，叫做經典嘅直廳戶型。咁佢個飯廳同埋個客廳嘅開間咧就3米4嘅開間，起翻呢一個88平方嘅戶型嚟講，佢個開間都係比較理想嘅。尤其係咧啱先廚房個位置呢個牆咧，即係如果你想將佢改成一個開放式嘅廚房，都係可以嘅，就比較靈活啦。咁如果我哋做開放式嘅廚房嘅話咧，咁無論你個廚房同個廳個位置咧，就會更加好用好多，即係比較有一啲創意空間可以俾到大家嘅。咁啊出到嚟呢一邊嘅話咧，我哋就係景觀陽台。咁依家喺我哋3樓個高度，我哋可以望翻出去嘅南向望小區園林。佢講緊10棟嗰邊咧，都係同樣係南向望小區園林嘅，唯一有啲美中不足咧，就係呢一個陽台係冇連通到隔離嘅睡房，就同我哋個廳嘅開間咧係一樣嘅3米4咁樣。但係佢有樣好嘅咧，就係佢呢一個進深，咁就係接近2米，我哋叫係比較深嘅。咁如果大家係唔需要呢個位置，即係話攞嚟晾衣服嘅話，我哋用空光機咁嘅情況之下咧，可以將個陽台圍欄拆咗，就落地窗，將呢一個空間如果包埋入嚟呢個客廳咧，呢個88平方嘅客廳就會大好多噶啦，相當於係大咗1/3都有噶個客廳。咁好啦，入翻嚟呢度開始咧，就係我哋個房間啦。
咁亦都係比較經典嘅戶型，有個走廊入嚟嘅，我哋叫動靜分區。咁大家可以望到呢一個衛生間咧，就係佢個客位嚟嘅。咁佢淋浴個位置咧係全贈送嘅面積，咁所以咧其實佢兩個衛生間嘅空間都可以嘅。咁嚟到客位嘅隔離呢個房間咧，就係半贈送嘅。交樓嗰陣時候咧，就已經係封好窗㗎啦。咁啊，最大嘅優勢咧就係呢一個房間咧就唔會望到人哋對面樓嘅。咁就望到佢呢一個連廊，因為佢係板樓嘅結構，有好有唔好。咁就好嘅咧，就係話我哋望唔到人哋對面樓，私密性好。咁可能連廊咧就會有少少我哋叫做採光嘅遮擋，但問題不大嘅。主要就睇下你呢個房間咧，睇翻我哋嘅住嘅人。咁如果我哋兩間房夠用嘅話，呢度我哋可以作為一個書房或者衣帽間都唔錯嘅嚇。咁好啦，嚟到對面咧。就係佢一個我哋叫做南向嘅房間。咁依家我企嘅呢個位置咧，呢個飄窗位係全贈送嘅。咁呢度咧係全部可以打。咁打咗之後咧，大家可以見到佢擺咗張大床之後，三邊落床可以做到，做埋衣櫃都係綽綽有餘嘅嚇。咁呢個就係佢第二個房間。我哋相當係由細睇到大嘅。咁最後嚟到咧就係佢個主人房啦。咁啊，佢個主人房個衛生間，佢淋浴個位置講緊都係全贈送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咧。88平方入邊，佢可以做到兩個房間之餘咧，佢衛生間都係比較 OK 嘅，即係已經係可能講緊其他樓盤咧，呢一個面積段咧只可以做一個廁所，佢呢度可以做兩個廁所，而且三個房間都係比較闊落嘅嚇。呢個主人房我而家企個位置咧，都係飄窗位嚟嘅，全贈送可以打，講緊都係南向嘅。咁啊 OK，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88平嘅戶型啦，就同佢10棟嗰邊一口價90平咧間隔就一模一樣嘅，同樣都係我哋嘅板樓南向望園林，咁就一口價11000都唔使。咁而且咧啱先開頭都有講到啦，佢現時嘅話呢個單位咧首期款7萬蚊起就 OK 噶啦，剩餘嘅首期款咧全部佢可以平攤去房貸入邊，即係對相對嚟講咧，我哋就叫做係零壓力啦，我哋叫做冇咁大嘅負擔，就可以買到喺市區入邊咁有質素嘅樓盤啦。咁依家咧我就落翻嚟佢呢一個架空層嘅前邊嘅嚇，咁大家可以見到咧，佢板樓嘅結構就做咗呢一個雙入戶大堂嘅設計。我哋叫做比較高檔啦，咁而且去翻架空層嘅呢一啲位置咧，每棟嘅架空層咧都會有一啲唔同嘅範圍所嘅設施嘅，咁就會豐富翻我哋業主嘅生活。咁啱先咧，我就帶大家睇咗佢呢個88嘅間隔，即係呢個示範單位。咁啊，另外咧，佢亦都會有一個係118嘅，但係因為佢嗰個示範單位目前喺度維護緊，所以今日咧就拍唔到片俾大家嘅。大家可以參考翻佢個戶型圖，即係佢個間隔方面咧，同88就好相似嘅，但係就多一間房間，同埋講緊每個空間咧會再大啲，當然係會更加舒適嘅嚇。咁無論係88又好，又或者呢個118都好啦，佢講緊任何樓層都係可以做到呢個一口價11000蚊都唔使，咁就大裝準現樓，同時可以做到低首付7萬起嘅，咁就可以買到離我哋石岐。相當於就係三冇同埋北站嘅隔離嘅樓盤㗎啦。咁大家如果係對呢個樓盤感興趣嘅話，就可以約到我，即係我哋公司咧可以安排部中廣車去到你屋企樓下接你過嚟睇樓嘅，又或者可以私聊我 send 啲資料俾到大家去參考。咁啊，今期節目做到呢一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